探測到啦，呢啲就係魔神嘅電磁波。電磁波嘅強度係5萬伏特。開螢光幕睇下。知道。真係好犀利。咁快消失咗嘅？喺鹹管、仙台同水戶都有相同發現。最先發現電磁波嘅地點喺邊啊？地點係喺 R 地區嘅 Point 27。出動啊！知道。新城，你哋即刻講係 R 地區嘅 Point 27。知道。魔神究竟有咩目的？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小怪獸郵差先會有麻煩喎。究竟係咩麻煩呢？原來佢將要派嘅信咧就食咗落肚喎。於是小怪獸郵差就唯有向住山羊先生嘅屋企走啦。佢走啊走，走啊走啊，咁啊點知撲親喎？小秋見到咁咧就扶起佢啦。佢企翻起身之後咧就繼續走啊走，走啊走咁，跟住又跌低噃。唔係啊嘛，魔神點會喺呢度出現啊 ？R 地區嘅 Point 27應該呢度噶咯喎。呢度一啲動靜都冇喎。咪係？各位高大有型嘅後生仔，覺得我哋表演成點啊？係咪好精彩咧？啊係。做乜喺度傻笑啫？嗰個人讚我高大有型啊！你唔係啊嘛？人哋齋我咋？你話讚你？你知唔知個醜字點寫啊？怪獸啊！總部，我係新城，我係發現咗魔神嘅蹤跡。過嚟呢邊啦，大家由呢邊疏散啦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林俊仔啊！副隊長喺魔神身上發現到有微弱嘅電磁波能量，小心啊！佢可能會突然間攻擊我哋。我喺個井，我已經將西面嘅人全部疏散啦。好啦，快啲引魔神去西邊嘅廣場，唔好俾佢入市中心啊！知道。知道。唔見咗嘅。嗰隻咁嘅魔神搞乜鬼咧？啲行蹤咁飄忽嘅。喂呀，你唔好亂喐啦！哎呀，好似同我哋玩緊捉伊人咁啊！哎呀，快啲日子咋？喂，呢個咪我嚟嘅？邊度啊？呢度啊？係喎，上鏡你仲肥啊！影到我，玩完未啊？服咗你哋啊！係啦，點解你會受傷嘅？我幫手疏散人群嗰陣咧，突然間有個男人撲埋嚟襲擊我，所以咪搞成咁。搞乜鬼啦？魔神點解咁多次都冇攻擊我哋？係啊，我都覺得有啲唔妥啊！佢每次出現都冇攻擊途人嘅。喺鹹管、仙台、水戶同東京呢幾個魔神曾經出現過嘅地方，究竟有咩共通點呢？啊！鹹管、仙台、水戶、東京，佢哋係咩人嚟呢？救苦救難嘅觀世音菩薩，好多謝你賜呢餐俾我哋食。好啦，食飯啦！我哋唔客氣啦！我嚿肉去咗邊啊？喂，係我㗎，快啲俾翻我啊！哎呀，女仔呢個班識啃親啦！
計我話咧，實係佢哋幾個控制住嗰隻魔神嘅。佢哋傻下傻下咁，點控制魔神啊？我就認為唔係佢哋控制住魔神，係魔神控制住佢哋幾個就真。你話魔神控制住佢哋幾個？啊，講落話真係有啲可能咁喎。佢哋古靈精怪都唔似係人類嚟嘅。個井，你過嚟睇下。睇咩啊？啊？咩事啊？魔神嘅電磁波可以直接進入人腦，破壞腦細胞嘅。咁突然間襲擊我嗰個男人，可能係受魔神嘅電磁波影響。魔神發出個電磁波，會令人嘅腦部產生出一種好得人驚嘅荷爾蒙。呢啲荷爾蒙仲會令人有襲擊人嘅衝動，到最後更加會將人腦嘅組織破壞。係妖怪？唔係，係侵略者。如果啲電磁波影響嘅範圍不斷咁擴大嘅話，係咁，嗰個魔神就算撬埋對手，都可以將全人類消滅。我哋唔可以俾佢繼續咁做嘅。電磁波突然間消失咗，一定有特別嘅原因。而家最緊要就係俾魔神早一步查出原因。隊長，喂，快啲起身啦，我哋要走啦！團長啊，快啲啦，快啲啊！得啦，大家坐穩啦！論盡仔，你冇事啊嘛？佢對耳仔發光啊，啲光仲好殘眼添啊！論盡仔而家好驚啊！哎呀，佢真係可憐啊！啊，係魔神啊！啊！點算好啊？魔神喺嗰度啊！店主啊，耶穌啊，聖母瑪利亞！我哋今次死梗啦！我係大五，魔神佢係咁追住一個 van 仔啊！唔見咗嘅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喺間百貨公司嘅天台度表演，食完晏我哋翻上天台嗰陣，見到論盡仔企咗喺度喎。嗰陣我仲以為佢好想加入我哋嘅馬戲團。多謝晒，下次再見啦！好多謝各位。雖然佢又唔識扮鬼扮馬，但係佢就好勤力學嘢，所以我好錫佢嘅。論盡仔，表演完之後就除低戲服佢啦。嗱，呢啲係營養飲品嚟㗎，知唔知？真係怪物啊！由嗰陣時開始，你哋就同嗰隻怪獸仔一齊啊？係論盡仔啊，個名我哋同佢改㗎，因為佢成日都論論盡盡咁，所以咪叫佢做論盡仔咯。佢好鬼中意做戲嘅。論盡仔，哇，好得意啊！我係生物科學研究所個太高博士，我係入間隊長，有咩發現？分析多個結果咧，我都覺得好意外啊！魔神嘅電磁波啦，之所以突然間消失，完全係因為受呢隻生物影響。你話乜嘢話？咁即係話
呢隻生物睇落咧擁有一種物質，可以令到魔神嘅電磁波減弱。簡單啲嚟講咧，係令到電磁波突然消失。你話就憑呢隻咁嘅嘢？係啊，就係咁簡單咋？係啊，冇錯啊。睇唔出個掘井好叻仔噃。雖然佢同魔神咧都係屬於亞空間嘅種族啊，但係呢隻生物咧就同魔神唔同嘅，佢完全冇任何嘅攻擊能力。係啦，你入間隊長係嘛？請你將呢隻生物交俾我，等我帶佢翻去研究所度飼養。我喺上頭申請咗㗎啦。你唔使知帶佢走啊，唔使諗啦。魔神去咗 K 地區啊！全體出動。知道。開熒光幕睇下。知道。感應到電磁波比之前強咗好多。隊長，再咁樣落去，成個城市都會被毀滅㗎。請你批准我同論盡仔一齊出動啦。論盡仔啊，我哋快啲走啦！唔通你哋忍心睇住啲市民繼續咁樣落去咩？關我哋咩事喎？你哋唔明白噶啦，論盡仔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，我唔會俾論盡仔跟你哋去作戰嘅。弊啦！電磁波搞到機件發生故障，而家只可以喺地面作戰。地面有好多市民噶噃。快啲走開啊！團長啊，究竟而家有冇第二條路可以走㗎？我都話咗等天黑先至走㗎啦嘛！你話等我天黑，咁你係咪想到個咩博士帶咗論盡仔啊？點算好啊？而家個個都好似癲咗咁嘅。走開啊！咪埋嚟啊！論盡仔，論盡仔，你做乜嘢啊？翻嚟啊！你唔好走啊！論盡仔，佢點解會喺度嘅？論盡仔，佢搞咩啊？咁好危險喎！啊！論盡仔，可惡啊！弊啦！大五想攻擊魔神啊！冇輕舉妄動啊！萬一進入咗電磁波範圍，如果我俾電磁波整到失常，咁你就殺咗我啦！如果換轉嗰個係你嘅，我都唔會手下留情噶。得咗。弊啦，控制唔到啊！唉，弊啦！大五，
隊長，嗰啲電磁波消失咗啊！一定係論盡仔，係佢令到啲電磁波消失嘅。論盡仔，論盡仔，喂，點啊？佢振作啲啊，論盡仔，你千祈唔好死啊！團長，論盡仔佢，係咪死咗啊？係咁，等我將佢帶翻研究所。你唔好掂佢啊！我求下你啦，唔好再騷擾我哋啦。
獎啊！你差啲連我哋都呃埋啊！算數啦，最緊要就唔使俾嗰個咩博士帶咗論盡仔啊嘛！係啊，講得啱啊！論盡仔啊，你放心啦，而家冇事噶啦，冇事噶啦，冇人可以分開我哋以後都可以喺埋一齊噶。你以後一定要好好咁生活落去。SOS 受けて